深夜啊，蒙查查 live。Hello，咁夜都未瞓嘅。夜媽媽，Hello，大家好嘛？Kid 啊 Kid，你做咩唔瞓覺啊？我食咗藥好啲啦。Hi Hasten，天空深夜心思快 Eric，好笑啊。Hello，夜媽媽唔瞓覺咁多人。Donna，Hello。哇，咁多熟人。Andy，Hello，好耐冇見啦。好笑啊！呢個 filter 搞到好似好夜咁。阿 Dante，大家好啊！今日晚黑，無端白事搞咗個食物中毒兼敏感，完 show 跟住有啲事就返公司，跟住食完飯之後就開始唔舒服啦。今日跟住冇啦，跟住就隻眼腫啦，跟住眼耳口鼻都開始腫啦。咁啊，跟住喺公司好彩有啲敏感藥，就即刻食咗。我懷疑係今晚食嗰碗麵入邊有啲嘢會令到我敏感啊。係啊，開頭都諗住，哇，使唔使去醫院啊？咁跟住隔咗一陣半個鐘度，咁就又冇乜事喎，咁就冇去啦。係啊，應該係食咗啲唔知嗰啲湯入邊有啲咩敏感啊咁。Hello，冇啊，我覺得唔好意思啊，今日好多朋友都有去德福嗰度啦，咁跟住我哋又走得好匆忙喎，因為有啲混亂嘅走嘅時候，咁啊所以少咗同大家講拜拜，但係都好開心今晚唱歌。Eric，Hello。咁啊冇啊，純粹開個 live，見咗好耐冇開 live 啦，跟住又睇下有冇啲朋友仔有問下問題咁啊。我翻到嚟跟住唞咗一陣，覺得好啲啊個人，咁啊飲杯水，跟住又俾自己沉澱下咁啦。今晚有少少猛震，係啊，啱啊，唱到第3首先至有 reverb。所以都係我唔舒服，唔係啊，係咪遲咗入嚟咧？我話我今晚食物敏感啊，突然間口腫鼻腫啊，但不過食咗藥之後好啲咯。有大兩手，大量水。係啊，今晚音響不過 live show 有時都係咁啊，都會係咁樣。你係咩空調調好得？係咪空調調好得？唔係啊，唔關事㗎，係今日食咗個麵，啱啱開 live 嘅時候都有講，我食咗個麵跟住有少少唔舒服，跟住就開始肚痛啊，同埋
眼腫啊、鼻腫啊咁咯。係啊，純粹多謝翻今日去咗德福嘅朋友，又熱啦，又曬啦，有啲晏晝已經喺嗰度啦。咁，唉，我都覺得真係好似揾著大家嚟搞咁。不過就真係都好開心，第一次喺德福花園嗰個中庭入邊唱歌，咁我都覺得係好正嘅。今晚有種開演唱會嘅感覺。好啊，謝謝諾諾。其實我唔係瘦咗啊，我重咗添㗎。不過 Samsung 個電話咧係有個瘦面功能，所以望落去尖咗係咪啊？耶！下年蘇寧情歌20年會唔會拍翻首 MV？係喎，蘇寧情歌冇 MV 嘅喎，咁心水咁清嘅，你哋數住幾多年？唉，好嘢，下個禮拜凍咯，終於有啊！我特登開咗個 filter 㗎，呢個 filter 有時間啊嘛，睇住啲時間，唔好開太耐。係啊，純粹多謝大家啫。唉，不如大家提議下有啲咩方法可以掹甩軒公呢個名啊！我今晚俾阿 Kina 方健儀小姐喺個台度嗌軒公，嗌到我突然間有啲悶啊！咩阿仙奴托沙啊？睇過？呢又似你，成日都話我似球星，以前又話我似咩話？卡卡。阿仙奴托沙。真係想講粗口。邊度似啊？我唔係話係有啲喎，都係啲眼窩心碎咁樣。咩皇馬皮 PP？ 係喎，托沙有啲似。哇，好似喎！呢張點啊？係咪啊？我喺 Google 度揾到呢張咯，係咪啊 ？OK。幾時有新歌啊？快啦！整多少少嘢，就埋人哋啲旗。好多人啲旗要就啊！ Joda，hello， 好生面口喎。喂，好多人加入咗我個直播視像嘅要求，咁點啊？係咪玩 video 直播啊？專輯，梗係好啦，梗係正啦。哎呀，咁啊，我睇下有啲咩人，158個人加入咗我嘅直播視像嘅要求，睇下先。咦，撳唔到嘅，喂 ，hello。好嘢，撳唔到啊！我撳嗰個查看撳唔到啊！點解我撳嗰個查看撳唔到嘅？好啦，一講
加入直播時就變咗280幾人，好嘢我撳唔到喎。Hello Alex，我哋嘅畫家 Alex， 想知後面 mix 緊咩？哼，梗唔話得俾你聽啦 Bernard， 遲啲咪知啦。黐線，300幾個人想直播，我撳唔到啊！唔好意思，真係。係咪我屋企？係啊，屋企啊，喺屋企啊。咁多人咁夜唔瞓覺嘅喂！生日求祝福，祝今日生日嘅朋友生日快樂！我化妝師啊 Cyrus 係今日生日啊，唔係係琴日啊，尋日啊。300人 Zoom meeting， 好難聽㗎，唔播得㗎。我媽話我好似鬼叫咁啊喺屋企，我仲改緊啊。新歌同人 collab， 你估下？你估下？其實我好想加你哋嘅視像要求，但係真係唔得，撳唔到入嚟。播一小段啊！嚇？好 rough 㗎喎，真係。真係鬼叫嚟嘅喎！嚇？真係㗎？好啦，試下啦。係我將個 keyboard 搬過嚟呢度。哎呀！嚇死人咩？因為之前寫咗首新歌喎，今晚喺度啦啦啦啦緊個 demo。就咁先啦，好大聲啊！嚇死人咩？呢間房隔音一定好好啊，係啊，隔音好好嘅呢度，冇咩人投訴。係啊 ，reverb 好大啊，未喐㗎啲嘢，亂七八糟。個 verse 好唔好聽啊？個 verse 好唔好聽啊？聽下先。好似講嘢咁咯，暗沉沉咯。嗱，清唱啦。
遲啲俾你聽啦。好慘啊！呢隻歌，呢隻歌個 demo 叫做 I'm Not OK Too。黐線咩歌名嚟嘅 ？Tommy Music 唔係 Tommy Music。好，見人數又多咗，都係再講多次，多謝今日去德福花園嘅所有朋友。我風格嘅歌名唔係嗰個 I'm not OK 係 I'm not OK with this demo。係啊，唔關事，比較想多。我今晚都幾開心啊！其實做即係唱嗰個手指咁紅，唔係啊！呢個 filter 係咁㗎，係啊！今晚喺德福都幾開心嘅，因為見到樓上嗰啲啲住客嗰啲居民都有開窗，跟住攞啲燈喺度閃下閃下。突然間覺得，喂，如果可以喺一個屋苑入邊搞個演唱會，都幾開心喎。係啊，所以今晚係好好啊，嗰個氣氛好好。嚇！我除咗着短褲喎，短褲係短褲，我係少着短袖衫啫嘛。係喺屋企嘅着短褲啊。我冇啊！我都想同大家加入視像啊，但係唔知點解佢連查看都唔俾查看啦。以前都可以嘅，唔知做乜咧。睇下啲腳毛，啲腳毛俾得你睇，俾得全世界人睇。有啊，梗有啦，好多腳毛啊！好啦，其實冇啊，我淨係想同大家講聲多謝咋，跟住有種劫後餘生嘅感覺咯，因為德福唱完，跟住返公司食咗個麵，跟住就出事啦，就食物敏感啦，開始咁啊，好彩食完藥之後，係啊，出商場 OB show 啊，啱啊 Wilbur， 好似以前好多年前出商場 OB show 咁啊，跟住我都唔知係咪有某啲海鮮咯，我有某啲海鮮過敏嘅，跟住就熱咯，開始覺得呢個位好熱咯，跟住腫咯，咁啊跟住本身諗住去睇醫生，但係我公司有嗰啲敏感藥，咁就食咗就瞓咗8個字，咁又好似退咗啦咁咯，都仲有少少痕，一粒粒咁樣咯。唔知啊，唔知咩，其實我嗰個係牛麵嚟嘅，即係拉麵嗰啲咁。係啦，咁啊多謝大家啦。而家有4000幾人未瞓覺，我又想同大家傾下偈，又唔知傾乜。頭髮下面都紅咗，係咯。傾下咩啊？三更半夜一傾啲嘢，好感性㗎喎。我都覺得係味精敏感喎。Derek 都話我可能係味精敏感。好啦，唔唱歌啦咁夜，同埋其實
大家有冇聽到我今晚衰聲啊？我嗰日個講座完咗之後，同佢哋去咗慶功，跟住班友仔喺度猜枚咧，我嗌壞咗把聲，我冇用，我冇用到呢個咩話頭腔共鳴啊！猜枚嘅時候冇用頭腔共鳴，所以把聲今晚有啲慘。不如講下感情經歷，都好喎。講下你感情經歷啦。好笑啊！你哋一講感情經歷，即刻335個人傳送了加入你直播視像的要求，黐線！哎呀，要剪指甲。深夜感情頻道有冇人失戀㗎？呢度一講失戀就5000幾啊！上帝有冇搞錯？我而家嘅感情點？咁啊！我而家嘅感情就係咁。冇人失戀啊？有啊，咁啊 Vincent 咁慘。有冇好似我咁優秀嘅男人介紹？梗係有啦，梗係有啦。周街都係我咁嘅男人啦。每次暗戀都聽櫻花樹下，咁咪好大鑊。情歸何處？咩情歸何處啊？唉，有冇人單身啊？呢度職場配對啦。啱啱有叫 Vincent 嘅話，佢自己失戀喎，失戀有獎，失戀有獎。阿 Kit，你今日隔離嗰個幾靚仔啊？嗰個唔得咩？係咪你哋 band？係咪思琪啊？就係思琪。每次暗戀都聽壯舉，唔好咁激動好啊，老友。每次暗戀都聽壯舉，即刻創傷冷過你思緒，黐線，救命！阿日華你仲唔瞓？日華，我個 Macau friend 啊，日華，喂，好啦，大家唔好三更半夜聽我廢噏啦。其實冇啊，本身諗住聽你哋講下你哋啲感情事，但係都冇人分享你哋啲戀事嘅。幾時有下個 trip？ 咩 trip 啊？旅行嘅 trip 啊？冇喎。上帝冇啟示畀我，上帝有咩啟示畀我？上帝可唔可以啟示我6個 number 啊？啊？我失戀會聽咩歌？我都冇得戀，有得戀先算啦。想聽娛樂圈八卦？哦，唔係，想聽八卦。冇啊，冇嘢爆啊！呢輪好靜啊條街。有個叫子浩嘅男人，佢話佢失戀喎，長期失戀喎，揾下佢咯。係啊，佢高大威猛，潮人一個，周身名牌，熱愛音樂，乜戀都冇。
笑，戀 XCFC 相親大會婚姻介紹所，唉，唔好做媒人啦，我就唔做媒人啦。我咁大隻都未試過介紹人哋俾人嘅。黐線！今晚做咩事？今晚做咩？全部都喺度逼宮，問我個戀愛問題。我個戀愛咪你哋咯。由3月開始單身，單下身啦，單下身幾好啊！單下身幾好啊！單身做嘢都專心啲，真係。係啊！如果想脫單嘅人士去揾阿 Bob 啦，阿 Bob 大把貨 Bob。好啦，我要覆個電話俾啱啱嗰個長期失戀嘅老友啦。大家早啲休息啦，好冇？咁我祝各位單身人士脫單。阿 Kina 入咗嚟，阿 Kina 你收咗工咁夜都唔瞓，今晚諗住同你喺個台度影張相都唔得，好想聽你親口講句無線電視記者方健儀咁樣，好笑嚇！一片單身 Panda 你真係阿 Kina， 我想問咧，你唱歌係咪好低音㗎？你今晚喺個台度講嘢，開聲第一個字好低音，跟住我喺我 earphone 聽到，一個男人，好正。我成日睇呢啲嘢㗎，阿 Kina， 好笑喎，我覺得。同埋你成日飲食咁開心嘅，唉，恨死我。好啦，成日喺 YouTube 教人唱歌嘅 Kelvin 老師又出現啦。哇！好多夜貓啊，真係好多夜貓。係啊，你係低音人啊。想問下，知唔知 K 房啲咪同音響會唔會調過音，令到人聲好聽咗？高級嘅卡拉 OK 就得咯。如果平時即係包埋嘢食嗰啲卡拉 OK，大家就唔好太多要求咯。我覺得就係咯。唉，其實都幾開心，耐唔耐咁樣開下 live，跟住又好似得自己一個人講嘢，但係其實又唔係自己一個人講緊嘢。好快有新歌啦，係啊，好快啊！畀啲時間我哋要約齊晒啲人，唉，五湖四海都做到我懵今次，但係好嘅，所有嘢都會值得嘅。打完麻雀就見到你開 live，有冇贏先 ？Glenda，今晚食咩先？食啲咩糊先？好，呢339位傳送了加入我直播視像的要求。其實我都好想，但係我撳咗查看呢，佢唔畀我。哇！越夜越多人。
今晚贏咗200幾，好啊，可以去食個宵夜。Hi Devin，hello。冇問 live 飛啊，我冇啊，真係。係啊，我未 update 個 IG 啊，可能應該係啊，所以我冇得加大家入嚟個 live 入邊啊，可能。好啦，真係唔傾啦。突然間點解越臨收尾越多人嘅？5300幾人夜晚瞓覺而家。我 live 會同 Sammy 跳舞啊，咁同埋佢真係好犀利啊！我覺得 Sammy 真係好勁。佢排咗一輪，即係佢已經康復翻，跟住自己又排咗一輪啊，咁樣好好。大家11月1號嚟睇我哋啦 ，Must be a good show。Yeah。再一次多謝今日去到德福廣場嘅各位啊，辛苦啦！日曬冇雨淋，曬到咩咁？今日我知道辛苦啦，早啲休息。我去洗頭啊，洗頭沖涼，落妝瞓覺啦。多謝，拜拜，拜拜啦。好啦，快啲瞓啦，拜拜。拜拜 Kina， 拜拜咁多位，拜拜。之後我而家打畀你啊，拜。